唔係私生，你嗰個唔係私生子，你嗰個野仔啊！嗱，咁其實你又有目的嘅，姐姐。嗱，你哋唔好出聲，咁其實你都唔矛盾嘅，其實你已經跌定心水噶啦。你諗住，其實你唔係驚你個同學憎你，你係驚呢個男嘅會飛你，到時候。我點解？同埋咧，佢驚啊！嗱，我同你講，你一旦逼某公上某位咧，你逼唔到嘅時候，呢個男嘅會周身蟻，會有好多你都知道佢亂乜嘢因嘅，咁佢哋屋企肯定唔會放過呢個男嘅。咁到時候你點咧？到時候佢話佢唔要你，咁你點咧？我問你。佢驚呢個問題，你美名其曰話唔想破壞人哋嘅婚姻，但係你而家話要同人老婆講，你講得好真係，你真係好查你明唔明啊，姐姐？我講先，唔係小朋友，嗱呢個就係我啱啱小朋友，呢個就係我啱啱同你講個問題啦。我知你而家想上位，但係我啱啱我都同你呢度1萬人嘅直播間，我而家就同你賭一鋪，你絕對上唔到位，因為呢個男人唔係熟嘅，佢倒數第一咪，你講下嘢，倒數第一咪。其實以佢男朋友呢個諗法咧，佢絕對唔會俾佢入到佢個屋企嘅。入唔到咯，咁入唔到，只能夠係而家咁嘅狀況咯，姐姐。我身邊好多呢啲有錢嘅朋友都係聯姻。我同你講，如果你唔好以為個大婆外家係冇人先得嘅，人哋外家不可放過你嘅。講真啦，我就係諗住同我男朋友講，愛情同埋麵包佢都應該有。如果唔係佢有咁多銀紙，佢都唔開心。我同你講，銀紙都係開心。我同你講，你只能夠喺背後，你而家咁樣。如果你一踩過去咧，你後邊咧，你會輸得好慘嘅，姐姐。但係靚女，我同你年紀差唔多，人哋啲語氣咁差，或者人哋語氣強咗啲，你聽唔入耳。不如我語氣好少少同你講，嗱，你諗下以前啲皇帝同個皇后同嗰啲妃子嘅分別係乜嘢？你就係嗰啲妃子咯，個皇后佢唔係個皇帝嘅最愛嚟嘅，但係佢都一定要 keep 住個皇后喺度。而嗰啲妃子點解得咁得寵咧？你要諗下點解？而你就係嗰啲妃子咯，係咪啊？咁點解你去做皇后咁傻？其實我哋呢個世界上，或者佢真係愛你，但係咧佢唔會放棄佢而家目前上所擁有嘅嘢嘅。你其實唔好咁傻豬啦！你如果喺度攞佢2-3萬，做咗抉擇，我講一句就算啦。我講得落去啦，你攞佢2-3萬，你繼續攞啦。你攞完，你攞嚟增值自己又好，自己諗下日後嘅生活又好，點都好。你不如諗下你自己點樣去做你自己嘅事業啦。我要為我嘅細路仔去諗嘅喎，你唔好踩入去啦！你唔好咁傻。我同你講啊，你即死！我同你講，因為咧，我同你講啊，你試咁喐你嘅你試咁喐你同學啦，佢外家絕對唔會饒恕過你嘅。係啊，所以你都唔係佢外家，佢男朋友都唔會饒恕過佢。你舒舒服服喺後邊攞佢2-3萬，得閒同佢玩下就算啦，唔好認真啦，姊妹真噶。你要話你聽唔聽得到啊？呢個原子彈咧同你差唔多年紀嘅。唔係啊，其實我想問你一個問題。想我坐正，邊個要問佢一個問題啊？倒數第二咪有個題目嘅，你哋就唔想我坐正嘅啫。幾多女仔羨慕我，想我。唔係啊，因為坐正係冇好處啊，你明唔明啊？我想問你一個問題啊。背景冇實力。你講啊，你講，其實咧坐正唔到㗎。我好想知道咧，你老豆老母其實知唔知呢件事？肯定唔知啊。我老豆老母知道我有男朋友啊，但係唔知道係佢啊嘛。唔知你做小三啊嘛，唔知你做三姐啊嘛。知唔知呢件事？講真啦，如果我老豆老母知道，佢應該都會幫我。哦，咁你可能講俾老豆老母聽嘅。咁你講下先啦，你覺得你爸媽啲關係講嘢啊？或者你亂你阿媽上嚟，我想知道你阿媽嘅諗法。我點解要連佢咧？我已經大個女啦，我啲事想麻煩佢。你話你阿媽都係咁嘅諗法啊嘛，你屋企人都係咁嘅諗法啊嘛，你支持你啊嘛。兩個啊，結婚啊，我都咁樣講俾阿爸媽聽，我哋要結婚，我個男朋友點啦？你唔夠膽啊？係啊，你要講噶，妹妹，你要講噶，你要講俾啲親戚知嘅，講俾全世界嘅人知嘅，你明嘛？你咁有把炮，你仲要有埋仔，哇！我即刻就快要嫁入豪門啦，你仲唔講俾阿爸媽聽啊？阿小圓姐姐，我講一句，我插一句，我就落去啦。你好，倒數第一咪。我落啦。我落啦。綠茶又想咩？又立又當，你真係一個死綠茶嚟嘅，我同你講啊！頭先同你唔好加個死字啊！大家都係女人，頭先係咪啊？頭先係邊個？頭先係邊個？我就妒忌我。我唔係妒忌你，我問你，頭先係邊個？係邊個講？我唔想破壞人哋婚姻嘅，咁你而家上嚟做乜柒啫？
你既然唔想破壞人哋個婚姻，唔係啊，其實你係口不對心啊！你而家就驚住你講咗出嚟咧，呢個男嘅點樣去佢你講咗之後，佢心裏邊係點樣？佢會做出啲乜嘢行動？倒數第一咪。我講埋兩句先。小圓姐姐，我講埋兩句先嚇。啊，你講下，你唔好出聲字，你講下。佢會揾機會同我閨蜜講清楚嘅。咁你咪等佢咯。我想話啊，你頭先講得咁好聽，成日都用個仔嚟做藉口，你其實就係想坐正啫。但係咧，你坐唔正㗎呢個位。頭先人哋都話咗俾你聽啦，你坐唔正啊，冇咁嘅資質啊。你真係當你個閨蜜嗰啲外家人係死嘅。如果俾你坐得正，個頭俾你當凳坐啊，綠茶婊。大把人可以坐得正啦，憑咩我唔得啊？姐姐，但係你冇實力啊嘛，姐姐。第一，你腦袋唔識諗。如果我係你嘅話，我唔會咁做咯。呢張牌，佢而家個心就係唔踏實啦。你聽我講，佢而家個心就係唔踏實。如果唔係，佢唔會連上嚟咧，用咁綠茶嘅方式咧，話俾佢知我到底問唔問？我唔想傷害我閨蜜。如果佢一早啊，如果佢想嘅一早就傷害咗㗎啦，就係因為受呢啲咁樣嘅嘢嘅制約。你以為佢傻傻地嘅咩？小圓，我都話俾你聽啦，佢使慣咗佢啲錢㗎啦。講你教原子彈教精佢都冇用啦，唔使諗啦。你諗下香港嗰位使慣錢啦，我溝最著名嘅小三啊，一個個嚟啊！如果唔係 cut 落去㗎啦。其實咧，我都有個咁嘅故事，我都係大婆。一個個嚟。我想同你講咧，你有冇諗過我可以去揾律律去攞翻你呢咁多年嘅錢㗎？憑咩啊？我攞咩憑乜嘢啊？就係你同佢生活所有嘅使費，呢啲就係叫柴米油鹽啦，靚女。我男朋友都係開廠嘅，佢哋嗰啲開廠咁又點啊？開廠又如何啊？就算哪怕佢一個窮鬼，我都可以攞翻你啲錢啊！你而家趁佢病，你直頭攞佢條命。所以我咪我呢個問題啊！我而家就係驚傷害咗我閨蜜，所以我你傷害仲要去搞佢，要唔要同分享？佢而家唔係驚傷害，係驚呢個男嘅知道，如果你一旦逼宮上位嘅嗰個結果係點樣？你而家就係咁樣，妹妹。所以你成日講大婆乜嘢啫？係咪咩柴米油鹽？你知唔知係乜嘢咧？你而家只不過係個暗盤嚟㗎咋？佢哋相處得都唔開心，咁咪將呢啲係個男人嘅藉口啊！不如咁樣啦，我個前夫都係咁樣同我講啊。你個前夫，你自己婚姻失敗，你自己婚姻做乜嘢？你就要喺度教人。你前夫啊，你自己婚姻失敗，你講。妹妹，你嚟同我拗啊！你嚟同我拗啊！你唔好跌落去啊！不過。妹妹，我又問你啦，我只係問你真係要講我越扯火啊！點解你會扯火咧？我就有呢個咁嘅故事，呢度直播間好多人都知㗎啦。你係咩狀況？同佢一樣咯，我就係大婆咯，有病又痛，我今朝連過你㗎啦。明啦，我知道啦。我咁多病痛，你仲嚟搞埋呢啲嘢？我有小朋友㗎。你都係大婆啊嘛，係咪？係啊，有咁多病痛啊，咁你就快啲退啦，係咪啊？等住直播間你哋睇到呢個女人係點樣？你當時你嗰個又係咁樣係咪？我話俾你聽啊，你唔淨止要承受個天俾你噶，你連個律律都要嚟揾你啊！你唔好俾個大婆知道添啊！我第一個嚟揾你啊！你咁樣去搞你個閨蜜嘅男人，你到底有冇良心噶？咁你當時係咪你嗰個閨蜜㗎？你個倒數第一咪？要怪女人咧，係咪啊？犯錯就一定要怪女人咧？女人係犯咩錯？阿大佬犯咗咩錯啊？嗱，不如咁樣啦，我咁樣啦，呢個女仔咧，佢就話點解犯錯一定要怪女人？好啦，咁你有責任，佢都有責任嘅呢個男嘅，但係你可以去講，你可以同個大婆講，但係呢個男人咧，你要承受呢個男人。知道呢件事啊，佢覺得全世界都知道呢件事嘅結果，要麼咧你就走遠啲，同你斷清斷楚，攞住筆錢你走。佢絕對唔會話同你拜拜，即係唔會話佢同佢太太拜拜跟住你嘅。嚇！你試下啦，咁樣如果咁樣嘅，你敢唔敢去見佢阿媽？我已經預想到佢嗱，你敢唔敢見佢阿媽？你見唔見佢老豆啊？見唔見親朋戚友啊？你唔使咁刺激我啊！我有冇人得閒刺激你，呢個係事實中嘅事實，亦都係柴米油鹽。
柴咩米油咩鹽啊，只有窮鬼先會喺度啲日都黑柴米油鹽。咁你咪咯，姐姐。啊，你好有米咩？你唔使生活㗎，你唔使屙。算唔講得 ，sorry 嚇。咁唔係咩？你一日唔使三餐㗎，咩係窮鬼啊？咩係有錢啊？簡單。我哋去巴厘島去到處去玩下，我哋到處都開心，邊度使柴米油鹽？呢啲係幻覺㗎咋。巴厘島喺邊度嚟㗎？其實你哋都未去過咧。我真係冇去過巴厘島喺邊度嚟㗎？一樣嘢都冇嗰時，巴厘島喺外國㗎，唔識講俾你聽，但係影幅相俾你睇啦。你去過未啊？巴厘島？印尼啊。哦，印尼啊。咁我第日去啊，好唔好？我都去啊，我都去啊。唔係，你試下叫佢同你去巴黎玩巴厘島係死窮鬼啊！而家去巴黎玩3個月，買翻幾個包包俾你好啦。去第二度啦。發唔發達㗎？你唔好成日講到自己咁誇張啦。咪炸我問問你哋啊，巴厘島靚唔靚㗎？靚啊！有一個彩景地啊，仲有隻馬。嗰度啲嘢咧係好平㗎。邊個講㗎？住酒店1晚都要成幾千蚊㗎。好平，你肯定個個國家都有平嘅地方。你唔好成日去吹噓自己啦。2000幾蚊一晚，咪就係啲平到底係點樣㗎？巴厘島係點樣㗎？蚊咋？係咪真係幾千蚊一晚㗎？去玩嘅嚇？有幾千蚊，都有平有貴嘅。你去街邊嗰啲食嗰啲肯定平㗎啦，我哋租私人嗰啲船。你唔好再同佢講呢啲咁嘅羅曼史啦，等佢喺度仲喺度我使我自己嘅錢㗎咋，我冇你咁好命啊！好啦，我哋唔講呢個啦，語言識別啦。我冇啊，就妒忌我啫，邊個喺度賺？嗱，姐姐唔講咁多啦，我係2萬蚊係自己你一個個嚟講啊，如果唔係 cut 晒落去㗎啦。邊個？到邊個？到你啊！唔好去開嗰啲炸嘢，嗰啲炸嚟炸去啊！邊個一個炸啊？我啊！你炸我做乜嘢啊？你炸我打唔中意咯！喂，快啲講正經啦！我係專登上嚟㗎。邊個好嘈啊？你哋好嘈啊！強聲！憑咩攞翻啲銀紙啊？我同你講啊，佢為民除害啊！而家我1蚊都可以攞翻你啊！嗱，咁樣多啲抖音率啦。咁樣得唔得？咁樣得唔得？我哋唔講咁多啦，姐姐，你試下啦。如果你想試嘅，出唔起。姐姐，你講。如果你想試嘅，你可以試下，就咁簡單。我就係想問下你要唔要同佢老婆點樣講？你千祈唔好講啊！都同你講咯，1蚊都可以攞翻你啊！喺大陸。嗱，如果你要講嘅，你就要承受呢個男人同你分開嘅後果。就算你有咗，佢都會同你分得清清楚楚。我知道，但係我就係唔想即係我唔想佢到時候嬲我，你明唔明？佢肯定會嬲你。我幫佢講啫，佢自己都應承我。佢肯定會嬲你，佢而家係拖住你。佢老婆都已經有嗰啲嘢啦。有呢啲又點樣咧？而家呢個呢個社會咁發達，而家啲醫學咁發達。即係醫翻都浪費銀紙，我覺得真係何必？咁你即係講我而家咁呢個唔講啦，我相信佢會努力咁活着嘅。呢家咁有錢佢咪冇錢啊嘛？咁成日點你自己啊？唔係我教你啊！你聽我講先啊！你聽我講先，你同你男朋友個太太講，你話嗱，你要好好地活落去，我會支持你噶，我會離開你老公，你加油啊！你咁樣同佢講。好似阿姐姐咁樣啦，我哋唔好講啲廢話啦，妹妹。嗱，我啱啱問你幾樣嘢，你未答我，因為你落咗去。你而家嘅2-3萬蚊，你而家所有嘅一切係咪你自己揾嘅？你係靠男人嚟？我自己揾啊！你靠男人，係咪你男朋友唔俾你，你就冇咗收入？我點解冇啊？你有嘢做啊？我而家冇啊，但係我之前有嘅。嗱，妹妹，我今日實名上嚟，我就同你講。唔得啊，語言識別唔到啊 ，cut 晒落去，cut 晒落去咧，我就唔連佢上嚟噶啦吓，因為咧我彈咗2支槍。正眼嘅日招啦，唔好笑。對唔住。乖。Sorry。嗱，呢個姐姐，我同你講，我唔連你上嚟啦，你中意嘅你試下，但係我話俾你知，你唔會有好嘅結果。屌，咁嘅智商係男人都唔會要佢啦，傻，都話咗。男人揾呢啲就係乾淨啫嘛，我都認同你嘅呢個型格㗎。
係咪？有錢嘅男人點解一定要包咧？係因為佢覺得出邊呢個包翻嚟嘅個獨享嘛。我享完之後我唔要我就抌啊，乾淨嘛。男人係有錢，嗱，佢抌咪唔會抌嘅。我同你講，大概咧就係知道呢啲乜嘢啦。佢絕對坐唔到正嘅，正咧肯定唔會坐正嘅。我都講，佢咁嘅智商，佢走啦，我唔連佢上嚟啦，因為彈咗2次槍嚇。好啦，好啦，送首歌俾你哋聽聽。等嚟玩嘢晒命啊！我都想晒啊，晒唔到。自由和落寞之間怎麼換算？我獨自走在街上，看着天空，找不到答案。嗱，咁直播間係咪？